歡迎嚟到一本會客室，我係新雅文化嘅編輯黃思雅 Soya。喺我身邊咧係親子共讀嘅專家蔡依依，蔡依依歡迎你。Hello， 大家好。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哋眼前嘅飛躍繪本系列咧？呢套系列咧其實係由香港政府文創產業發展處贊助，由創意創業會主辦嘅香港繪本支援計劃，支援嘅8位本地新進嘅插畫師咧去完成嘅一套無字繪本嚟嘅。蔡依依有冇同小朋友去閱讀過無字繪本呢個讀物咧？有，我經常都同小朋友睇一啲無字書嘅，我都成日講啦，呢啲唔止係無字書啊，仲係無字天書添。你覺得呢啲無字天書有咩魅力可以吸引你同小朋友去閱讀咧？嗱，最主要咧，其實咧，佢係圖畫豐富啦，完全冇文字啦，咁即係我哋冇文字嘅負擔啦。但係透過佢嘅圖畫咧，我哋可以陪小朋友咧進入想像嘅世界啦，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嘅小朋友咧一路去追蹤故事嘅發展，甚至可以培養佢嘅表達能力。因為當你同小朋友一齊睇無字書嘅時候咧，其實咧佢有好多嘅線索咧，令到個小朋友咧好想用佢嘅説話咧嚟去講出佢嘅感受嘅。冇錯，喺圖畫與圖畫之間，如果佢哋想有組織咁樣去表達個故事嘅話咧，佢哋咧都要用一個好好嘅觀察力同埋佢哋嘅邏輯推理能力咧，先可以組織到成個故事嘅來龍去脈嘅。冇錯啦。咁既然係咁，今日我哋就嚟逐一講一講我哋以下呢8本嘅無字繪本究竟個內容係乜嘢啦。我哋接住落嚟要講嘅書係咩咧？閉上眼睛的魔法。呢本書咧係由湯恩樂去寫嘅。湯恩樂咧，佢咧有自己嘅品牌，係一個好犀利嘅插畫師嚟嘅喎。我有時咧喺商場都會見到佢嘅作品嘅。嗱，今日咧想同大家講《閉上眼睛的魔法》呢一本書咧，其實係講緊一個男仔啦，佢遇到不如意嘅事啦，佢眯埋隻眼，換一個角度，換一個正向嘅思維，去感染佢嘅朋友。嗱，呢一本書嘅風格咧係好獨特嘅。唔知道咧，你身邊有冇啲朋友咧，就好似我咁樣嘅，有雙眼咩嗰啲叫咩？眼袋啊，係啊，好眼袋啊，有個眼袋咧咁樣。嗱，呢一本書裏邊嘅主角咧，就正正咧湯恩樂小姐咧，佢好中意嘅即係繪畫方法。佢咧就好現實地畫出咗2個眼袋。於是咧，當你打開呢一本書嘅時候咧，其實你會見到咧落雨啦。咦？喺落雨嘅情景，一個灰灰暗暗嘅環境，我諗俾人覺得都係唔快樂㗎，係咪？但係咧，你睇下，佢真係唔快樂喎。咁唔快樂會點啊？嗱，再睇落去啦，唔快樂咧，我就會見到呢個雙眼袋嘅男仔咧，佢開始喺度咧諗嘢啦。佢諗啲乜嘢咧？喂，梗係諗緊生活唔如意嘅事啦。通常一啲唔好嘅天氣就會影響你嘅心情㗎啦嘛。仲有啊，成績表唔好啊！會點啊？梗係唔開心啦！嗱，唔開心喎，唔開心啊，梗係破壞啦。咁我哋可唔可以成日將啲唔開心嘅心情嚟影響自己嘅工作，或者係影響自己嘅情緒咧？佢好似咧揾到一個方法喎。冇錯，佢呢個方法咧就係換一個角度去看事情。我好多時候咧覺得我哋嘅即係生活裏邊咧都有好多好多嘅不如意事件嘅。我諗每一日都會係嘅。你出門口嘅時候，發覺咧個 lift 點解今日咁慢啊？塞車啊！返工遲到啊！係啦，咁你嘅心情係咪都會好差咧？但係另一方面去諗下，如果咧你喺遇到不如意嘅時候，你將啲唔如意嘅嘢轉一個角度變成正向，你又會有啲咩睇法咧？嗱，呢一本書裏邊咧，其實嗰一頁我睇到啦，佢睇到一個成績表好似好唔開心，但係咧畫師最叻嘅地方就係陪我哋一齊去幻想。你睇下佢想像喺個課堂嗰度咧，喺度飛翔啊！嗰啲教具啊、圖書啊，都成為咗佢嘅朋友，同埋好有色彩啊！當你遇到同朋友相處唔好、唔如意、甚至乎係即係有爭執啦，咁點咧？會唔會換一個角度咧？嗱，呢一本嘅無字書咧，其實就俾咗好多嘅想像空間我啦。我睇到咧，原來唔開心到開心係你做主㗎喎。
其實真係一念之間。冇錯，都係一念之間嘅啫。咁所以我哋透過呢一本書，真係好似呢一個書名《閉上眼睛嘅魔法》。個魔法就係在於我哋要轉念啦，將一啲唔開心嘅情景變成開心。你只要改變心態咧，其實你嘅道路就更加康莊。你行起上嚟，你就會更加輕鬆愉快。所以我哋一路睇呢一本書啦，一路進入呢一個書中嘅世界啦，一路欣賞緊咧呢個角色嘅一個情緒嘅變換，同埋佢個大嘅眼袋啦，你就會發現望下塊鏡啊，好彩我個眼袋都唔夠佢咁大，咁你會唔會覺得自己靚啲咧？係啊，冇錯。係咧，所以咧呢一本書咧，其實咧，我覺得湯恩樂咧真係高手。即係佢咧一路咧用一個想像豐富嘅畫面咧，去吸引我哋嘅小朋友。佢要提示我哋嘅小朋友，喂，運用你嘅想像力啦！你個腦筋咧可以從冇可能嘅情況變成有可能㗎。你會唔會好似書裏邊呢一隻雞蛋咁？只要食一粒你就好大隻啊！你睇下佢食住雙蛋之後咧，佢會諗到自己好大隻㗎喎。你睇下，大家都掃地啦，佢掃得幾開心。係嗱，所以咧，各位家長，當你同細路仔咧去享受呢一本書《閉上眼睛的魔法》嘅時候，你都同小朋友一齊嚟施展你嘅魔法，從唔可能變成可能，從負面變成正面，為自己嘅情緒加一啲嘅力量。